佢對我嘅真實感覺係點樣嘅呢？大家好，歡迎嚟到 Meaning Tarot， 我係你哋嘅靈魂解讀師琳琳，好開心今日又可以同你喺埋一齊用塔羅牌去聽下宇宙想話俾我哋聽嘅秘密。今日我哋要占卜嘅主題就係佢對我嘅真實感覺係點樣嘅呢？無論你心入邊有冇諗緊一個人，又或者你淨係想揾一個答案，一個占卜希望可以幫到你帶嚟溫暖同埋指引。而家請你深呼吸，慢慢將你嘅心靜落嚟，諗一諗嗰個你想問嘅人。眼前有3組牌 A、B、C， 憑你嘅直覺揀一組最吸引你嘅。揀好未呢？咁而家我哋開始解牌啦。Hello，嚟到第一組嘅朋友，而家我哋開始抽牌。好，選擇 A 嘅朋友呢，哇！佢對你嘅感覺，佢一開始就覺得你係自己嘅目標，你係超級吸引佢嘅，係啊！佢而家心入邊對你嘅感覺係甜到流，心入邊有好多浪漫嘅幻想，成日佢都想盡辦法去想靠近你，接近你。咁佢喺行動上，佢會做啲乜嘢呢？就係佢會慢慢去靠近你，但係會諗要穩陣少少嘅行動，佢一啲都唔衝動嘅。咁你哋未來嘅發展性呢，個可能性就係太陽啦，係超正面，有機會發展到好開心嘅關係嘅。對方佢心入邊最真實嘅感覺就係有啲迷茫，佢又有啲期待，可能佢都好驚失去你，所以佢係小心翼翼。有時你會覺得佢扭扭擰擰，表現得唔係好夠直接。整體嚟講呢，成個感覺就係佢對你係真心嘅，但係需要時間去溝通。同埋有啲時間去慢慢拉近你哋嘅距離。祝福你哋一切順利平安，我哋下次再見。Hello，嚟到第2組嘅朋友呢，而家我哋就開始抽牌。好，嚟到第2組嘅朋友就係佢對你嘅第一印象，佢一見到你呢，就覺得你係超有智慧，講嘢好快，
又好叻，好似一個行走嘅百科書咁樣。你有好多嘅知識，你識得好多嘢，你好叻，同埋好理性。喺佢嘅心入邊對你嘅感覺咧，其實佢原來佢嘅心入邊咧，佢係好矛盾。明明佢好在意你，但係又驚自己表錯情，所以成日都扮冇嘢咁，唔好俾人哋發覺到，唔想俾人哋知道佢好在意你，佢鍾意你。咁佢喺行動上會有啲乜嘢佢會做？佢會點做咧？其實佢心入邊咧，佢係好想要快啲衝埋嚟同你表白，不過行動係有啲衝動嘅，小心佢一時興起講啲嘢係唔知道點樣去收科咁樣，係啦，因為佢會衝動，諗到乜嘢就會係做啲乜嘢嘅角色嚟嘅，係啦。未來嘅發展性，你哋未來嘅發展性咧，呢段關係係需要互相去信任同埋包容嘅，只要雙方都願意去軟化自己嘅脾氣，因為你嘅脾氣同埋佢嘅脾氣都係大家都係比較有自己主見嘅人嚟嘅。咁如果你哋雙方都願意去軟化自己嘅脾氣，多啲溝通，保持良好溝通，其實係可以行得好長遠。佢心入邊咧係好重感情嘅人，但係表面上佢可能扮到係好冷靜，佢係需要啲時間先敢去真正打開自己，因為佢係唔 sure 而家嘅局勢係點樣，係啦，又驚人哋睇穿佢。俾 B 組嘅朋友咧嘅一個小小總結就係，佢對你係有真感情嘅，只係有啲刀仔鋸大樹咁，想慢慢去試探你，慢慢去靠近你，慢慢用啲時間去了解你，咁樣啦。好，今日呢一個就係我哋 B 組嘅朋友嘅總結答案啦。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我哋下次再見，祝你一切順利平安。Hello， 第三組嘅朋友，而家我哋開始抽牌。好，而家嚟到 C 組嘅朋友，佢對你嘅第一印象，就係戀人，你哋係一見鍾情喎。宇宙已經同你講晒，你一出現係直接係去到佢嘅心入邊去敲鐘嗰種，係啊。佢而家對你咧心入邊，佢嘅真實感覺咧係呢一個聖杯二，真心認真嘅。佢覺得你哋有種命中注定嘅感覺，好似兩個靈魂互相吸引住咁樣。對方佢喺行動上會有啲咩行動咧？佢會點做咧？佢會主動出擊。可能佢會揾機會製造一啲小勝利，例如係約你出街食飯，約你去睇戲，講啲好甜到流嘅
説話去氹你開心，係啊，佢一見到你笑，佢就會覺得佢贏咗，佢係製造呢啲小勝利。你哋未來嘅發展性，呢一段關係有機會係帶嚟重大嘅改變，就好似一場靈魂覺醒，會推動大家向一個更高層次去連結。佢真心想同你一齊去完成生命入邊一個重要嘅里程碑，例如係拍拖，想同你結婚，一齊去經歷各種嘅事情。俾 C 組朋友嘅建議，一個小小嘅總結就係呢一段關係係真係好高能量嘅戀愛。如果你都覺得有感覺，你都鍾意佢，不妨俾自己同佢一個機會。無論今日你揀咗邊一組牌，記住啦，緣分係需要雙方去一齊努力嘅，一齊去呵護嘅。塔羅牌俾到你嘅信息只係指引，而你自己永遠都係你生命中最靚嘅主角。今日希望 Meaning Tarot 嘅小占卜可以為你帶嚟甜甜嘅有溫暖嘅力量。如果你今日鍾意今日嘅占卜啦，記得 like 同埋訂閱 Meaning Tarot， 留言俾我知道你揀咗邊一組，又或者分享你最近嘅小心情，我會好開心同你一齊去感受宇宙嘅安排。我哋下次再見，祝你每一日都好幸運，每一日都被愛包圍住。